啦，我哋要去食嘢。你大佬，阿伯，識唔識路㗎？到底？他佢咪兜咗圈咯。我想睇我已經知啦。我想問下你係咪喺度做啊？我唔使喺度做，我都已經知點行。其實得一條路啫嘛，係嘛？唔係啦，嗰度真係封晒嘅，你睇到。但你矮咧就睇唔到呀。已經最後一日啦，點解咁快嘅？你點睇啊？想留耐啲，永遠都唔好翻去。好啦，好，拜拜。